為其實你本身咧已經預咗需要係使呢筆錢㗎啦。咁其實 Top Cashback 咧就可以幫你咧喺呢一啲嘅消費上面咧係賺翻啲現金回贈嘅。咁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咧，當時大概係買咗啲乜嘢咧，會買咗780磅咁多嘅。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哋當時初到埗嚟英國啦，第一個月咧使咗幾多錢嘅。咁我將要分享嘅數目咧，其實就係 for 我哋2個人咧嚟英國，咁我哋就冇小朋友同埋冇寵物嘅。咁都好多謝咧 Top Cashback 今次咧贊咗呢一條片嘅。咁如果之前有睇過我介紹咧喺英國點樣賺現金回贈嗰條片咧，我都有提過佢哋嘅網頁嘅。咁佢哋咧就係提供一個平台啦，俾你喺購物嘅同時咧係可以賺取到現金回贈嘅。咁我一陣間咧喺講解唔同類別嘅花費上面咧，就會話俾大家聽喺 Top Cashback 上面咧有啲咩相應嘅商戶咧係可以俾你賺到現金回贈嘅。咁我將會話俾大家聽咧嘅 percentage 咧都係假設大家咧冇喺任何英國嘅網站上面咧係買過嘢嘅。咁因為佢哋咧有時係會俾新客啦同埋舊客咧有唔同嘅現金回贈比率嘅。咁詳細嘅資料咧都要大家咧去參考翻商戶嘅條款啦同埋細則嘅。咁我首先咧就可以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啦 Top Cashback 呢個網站係點樣運作嘅。咁 Top Cashback 咧嘅運作模式咧就係靠你喺佢個網站上面啦撳咗一個連結，然之後咧佢就會追蹤到咧你嘅消費。咁消費確認咗之後咧，你就可以賺到現金回贈噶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啱啱嚟到英國咧，大家都真係好多嘢要添置啦，例如係電器、家私啦，或者你自己交水費、電費等等咧。因為其實你本身咧已經預咗需要係使呢筆錢噶啦。咁其實 Top Cashback 咧就可以幫你咧喺呢一啲嘅消費上面咧係賺翻啲現金回贈嘅。咁我都可以舉幾個例子咧，話俾大家聽咧，有啲咩方面咧係可以賺到現金回贈嘅。咁例如你第一程由香港嚟英國啦，買個機票，如果你係坐 British Airways 嘅話咧 ，Top Cashback 咧都有提供呢一個現金回贈嘅。如果你屋企新入伙啦，需要添置一啲電器家私咧 ，Currys PC World 咧又係可以幫到你。到你需要買一啲個人護理用品啊，例如係護膚品啊、身體護理等等咧，喺 Boots 嗰度買咧，亦都可以賺到 cashback 嘅。其實賺現金回贈咧就唔單止咧係你初1個月咧嚟英國嘅使費嘅，其實你自己平時日常嘅使費，例如你去超市買餸啦，喺 Tesco 啊、Asda、Iceland 呢啲咧都係可以賺到現金回贈嘅。而依家啦，其實當個疫情咧漸漸好轉翻啦，咁大家咧可能都會去下唔同嘅地方旅行嘅。咁當你去 book 酒店啦，如果你用 Booking.com 啦，或者你買火車飛上去 Trainline 嘅話咧，亦都可以賺到咧一定比率嘅現金回贈嘅。咁可能有啲朋友就會諗啊，其實我都未真係會移民嚟英國住喎，咁我喺香港可唔可以用啊？其實香港咧都係可以用到嘅，因為依家咧好多人都會喺英國嘅一啲網站上面買嘢啦，然之後就運嚟香港。例如你會喺 Selfridges 買啲名牌嘅衣服啦，或者飾品，例如喺 Look Fantastic 上面買一啲護膚品啊、化妝品等等，或者大家都好中意用嘅 iHerb 咧，上面亦都有好多健康食品。咁如果喺呢一啲網站購物咧，就算喺香港嘅話咧，你都可以賺到現金回贈嘅。咁究竟點樣可以賺到呢一啲現金回贈呢？咁我依家咧就會同大家講解一下咧係點樣做嘅。咁我自己多數嘅習慣咧就係會睇定我想買啲乜嘢啦，整理好個購物車，然之後咧就會去一去我個 browser 嗰度咧去 clear browser cookies，因為咁樣咧係會令到 Top Cashback 咧去追蹤你嘅消費嘅時候咧會更加準確嘅。咁同埋如果大家係用 MacBook 嘅話咧，用 Top Cashback 嘅時候咧就盡量咧用 Chrome 啦，而唔好用 Safari， 因為 Safari 咧有時候會 block 咗某一啲嘅 cookie tracking 咧，就會令到個追蹤現金回贈咧嗰個部分咧就會冇咁準確嘅。咁首先咧，當你上咗 Top Cashback 嘅首頁之後咧，你就喺搜尋呢個位啦，就打返你自己即將要購物嘅網站。咁入咗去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買唔同嘅產品咧係會有幾多個 percent 嘅 cashback 嘅。然之後你就可以撳返呢一個 Get Cashback Now 呢個掣，咁佢就會將你咧連結去商戶嘅網站。然之後我就會根據平常嘅程序咧去俾錢完成呢一個消費嘅。當你俾完錢之後咧，你就要等待咧呢一項嘅消費咧喺你 Top Cashback 個戶口入邊咧 show 出嚟。咁大概7日之內咧，你就會喺自己個戶口度咧見到呢一個消費。咁如果7日之後你個消費仲未出現嘅話咧，你就可以去翻去 Customer Service 嗰度咧去撳翻呢一個 Missing Cashback， 咁就可以咧去 claim 翻咧冇出現嘅消費嘅。
當消費出現咗喺你個戶口嘅時候咧，你要點樣先可以攞到呢一筆錢出嚟呢？咁呢一啲嘅現金回贈咧，大概係需要8至14個星期啦。Top Cashback 咧就會同商戶嗰邊確認翻你呢個消費，而呢段時間入邊咧，商戶就會將呢一個現金回贈咧係過俾 Top Cashback 啦，而 Top Cashback 咧就會相應更新翻咧你戶口入邊個結餘嘅。提取呢啲嘅現金回贈咧都有幾種方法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將呢啲現金回贈直接過落去你嘅銀行戶口，咁但係咧就必須要用一個咧喺英國嘅銀行戶口啦。咁而喺香港嘅朋友咧就可以利用佢哋可以過去 PayPal 呢一個嘅功能咧去提取你嘅現金回贈嘅。咁你就可以去翻自己 profile 嗰度啦，入翻呢個 Payout Detail， 就可以相應更新翻咧呢個 BACS， 即係你個銀行戶口啦，或者係 PayPal 嘅戶口嘅。如果係想將現金回贈咧過去銀行戶口或者 PayPal 嘅話咧，大概咧就需要4個工作天嘅。咁而另一個方式咧，亦都係我自己覺得咧比較抵嘅方式咧，就係用 gift card 嘅形式咧去提取呢一啲現金回贈。因為以 gift card 形式去提取嘅話咧，Top Cashback 咧係會喺你自己本身原有嘅現金回贈金額上面咧，再 top up 咧俾多某一個 percentage 嘅現金回贈俾你嘅。咁首先咧，你就會將自己嘅現金回贈咧轉移去一個叫做 Reward Wallet 嘅地方。咁當你將現金回贈咧轉移咗去 Reward Wallet 之後咧，係冇得轉翻轉頭嘅。咁轉之前咧都要諗清楚，你係咪真係唔會用銀行戶口啦或者 PayPal 咧去提取呢一個現金回贈嘅。然之後你就可以選擇咧你想以邊一個商戶嘅 gift card 咧去提取呢個現金回贈嘅。咁佢都會相應話翻俾你聽咧，你今次提取呢一個 gift card 嘅金額咧係有幾多嘅。例如你本身可以提取嘅金額咧淨係得10磅，咁如果個商戶咧係提供2% 嘅話咧，咁你總共咧就係會可以攞到一張12磅嘅 gift card 嘅。咁我自己多數咧就會揀一啲我經常會消費嘅地方啦，去攞嗰啲 gift card 嘅，例如係 Tesco 啦，因為我成日都會去 Tesco 買餸嘅，或者有時會去 Sainsbury 啦，或者 Marks and Spencer， 咁同埋 Primark 咧都係其中一個咧你可以提取 gift card 嘅商戶嚟嘅。如果以 gift card 形式去提取嘅話咧，大概就需要1日嘅時間啦。咁如果係週末嘅話咧，可能係會需要耐少少嘅。咁同埋每一個商戶咧都有佢哋特定最低可以提取嘅金額，咁你只要過咗嗰個金額咧，你就可以選擇咧用嗰個商戶去提取你嘅現金回贈噶啦。咁 Top Cashback 咧今日都為大家咧提供咗一個10磅嘅新人獎賞優惠啦。咁如果想知道咧點樣可以攞到呢10磅嘅話咧，就要繼續睇落去啦。咁我依家咧就同大家分開咧幾個唔同嘅種類啦，去講一講咧我哋第一個月咧使咗幾多錢嘅。咁我第一個咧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住宿啦。咁如果大家咧有睇我2星期之前咧講租屋嗰條片咧，咁我都有提過啦。我哋嚟英國嘅頭10日咧就係住喺一間 bed and breakfast， 然之後咧就搬咗一間酒店嘅。咁我當時咧租5晚嘅 bed and breakfast 咧就係使咗170磅，咁而4晚咧嘅酒店咧就係230磅嘅。咁我哋總共10日9夜嘅住宿咧就係使咗400磅嘅。咁我呢2個住宿安排咧都係喺 Booking.com 咧上面預訂嘅。咁如果咧你係經 Top Cashback 嘅網站去預訂嘅話咧，就會賺到3% 嘅現金回贈。而下一個分類咧就係交通啦，因為我哋喺香港嚟英國嘅時候咧，就係喺倫敦希斯路機場降落嘅。咁我大概咧喺我哋飛之前1個月左右咧，就上咗 train line 啦，就買咗呢個 National Express 嘅 coach ticket 嘅。其實 National Express 咧都喺英國咧好多唔同嘅地方咧都提供呢一種旅遊巴嘅交通服務嘅。咁佢大多數咧都係會比買火車飛更加平啦。咁當然啦，搭巴士咧一定係會耐過搭火車嘅。咁就睇下咧大家喺時間上啦，或者金錢上咧有冇啲咩考量咧，就而去相應咧揀翻你自己適合嘅交通選擇嘅。咁我哋當時咧就喺希斯路機場啦，搭呢一個 National Express 咧嚟到伯明翰嘅。咁我哋2個人嘅車飛再加埋額外行李嘅費用咧，當時咧就係使咗60磅嘅。咁呢個咧就係單程由希斯路機場去到伯明翰嘅價錢。咁當初我喺 Train Line 上面買呢一張車飛嘅時候咧，亦都係有5% 嘅現金回贈嘅。咁都可以順帶一提啦，如果大家咧會係諗住租車喺機場咧去你住嘅地方嘅話咧，其實上去 Booking.com 咧租車個網站上面咧，亦都可以賺到8% 嘅現金回贈嘅。咁除咗啱啱到埗交通支出啦，我哋嗰個月咧其他剩翻嘅交通咧，基本上咧都只係因為我哋坐咗 Uber 去 IKEA 買嘢啦，咁同埋我哋由 B&B 搬去酒店，再由酒店咧搬去我哋依家住呢個地方當中嗰幾程 Uber 嘅，咁加埋咧就大概係90磅左右。咁所以咧我哋成個月嘅交通使費咧加埋就係150磅啦。
而下一個類別咧就係手提電話嘅月費計劃啦。咁我哋喺嚟英國之前咧就已經上網咧預先喺 giffgaff 嗰度咧訂咗一張嘅 SIM 卡咧，佢哋就係寄咗嚟香港嘅。咁我就喺出發之前啦，臨上機咧就喺佢哋個網上面咧就買咗一個叫做 Goodie Bag 嘅嘢啦。咁其實咧就係類似一個月費咁樣，但係咧呢一個月費咧你係隨時都可以轉另外一個 plan 啦，或者隨時都可以停嘅。當時一降落咗嚟英國，將張 SIM 卡咧插入去電話度咧，就已經即刻可以咧打到電話同埋上到網噶啦。咁如果大家咧都想訂呢一張 giffgaff 嘅 SIM 卡咧，就記住咧要去翻 Top Cashback 嗰度咧去撳翻佢哋嘅回贈。咁你訂呢一張 SIM 卡嘅時候咧，就會可以賺到5.95p 嘅回贈嘅。而下一個類別咧就係租樓嘅按金啦，同埋第一個月嘅租金啦。咁按金咧，如果冇乜特別嘅話咧，多數咧都係會收翻你4個星期嘅。而4個星期嘅租金咧，其實就唔等於咧你平時咧1個月俾嘅租金嘅。你就要將你每一個月嘅租金咧乘翻12，咁就等於你1年嘅租金啦。然之後咧就將佢除翻52個星期，咁就會計到咧你每一個禮拜嘅租金係幾多，而再將呢一個每星期嘅租金咧乘翻4咧，就會等於你需要俾嘅按金噶啦。咁當時咧我哋需要俾嘅咧就大概係790磅嘅按金啦，咁再加埋咧我哋第一個月嘅租金就係850磅，咁加埋咧就係1640磅啦。咁我哋啱啱搬入嚟啦，因為第一個月咧，其實你都係啱啱咧去登記所有水費啊、電費嘅 provider 啦，咁所以呢一啲嘅電費水費咧，我就冇喺呢第一個月嘅支出入邊見到嘅。咁但係咧都可以同大家推介一下咧，喺 Top Cashback 上面咧，其實都有非常之多唔同嘅選擇啦。咁就睇下你住喺邊一區啦，同埋你想用邊一個嘅 provider 咧，其實都有好多嘅現金回贈咧可以賺到嘅。無論係水費啦、電費啦、broadband 啦或者煤氣費等等咧，都係可以俾你賺到呢一啲嘅現金回贈嘅。咁同埋佢哋咧就唔係以一個 percentage 嘅形式去俾回贈你，而多數咧就會係一個固定嘅金額嘅現金回贈嚟嘅。咁大家記得咧喺簽呢一啲月費計劃之前咧，就上一上去咧 Top Cashback 嘅網站咧，就睇清楚，千祈咧唔好錯過呢啲咁筍嘅優惠咧。因為我哋啱啱嚟嗰陣時咧，我係完全唔知道咧可以賺到咁多現金回贈，咁完全咧就錯過晒啦。咁如果你中途咧會轉唔同嘅電嘅供應商啦，或者係 broadband 嘅供應商咧，你都係可以賺到呢一啲現金回贈嘅。咁所以咧，如果錯過咗嘅話咧，都唔需要氣餒，你都仲有機會嘅。咁而下一個類別咧，亦都係我哋使得比較多錢嘅類別啦，就係當初咧入伙之後，我哋要添置嘅電器啦、家私啦，同埋一啲日常用品嘅。咁我哋喺呢一個類別上面咧，就總共使咗780磅嘅。咁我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咧，當時大概係買咗啲乜嘢咧，會買咗780磅咁多嘅。咁第一個就係廚房嘅類別啦。咁當然大家嚟到咧會煮飯嘅朋友咧，多數都一定要買啲砂煲罌罉啦、碗碟啦、一啲小型電器啦，同埋煮食工具嘅。咁我好耐之前咧都拍過一條片咧，就係介紹我中意用嘅廚房用品啦。咁就有一個咧，我非常之推介大家買嘅品牌咧，就係 Denby 啦。咁依家咧，如果你喺 Denby 上面買嘢咧，喺 Top Cashback 咧，亦都可以賺到4.25% 嘅現金回贈。咁有時候咧，甚至係會有一啲嘅折扣碼咧，係可以俾你用嘅。咁其實依家咧仲可以做到95折添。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去睇一睇。而多士爐、水煲、攪拌器呢一啲小型電器咧，就可以喺 Currys PC World 嗰度買，亦都可以賺到呢1% 嘅現金回贈嘅。咁而除咗廚房用品之外啦，我哋清潔用品又買咗啲咩呢？咁其實嗰陣時咧，我自己嚟之前咧就已經儲咗一嚿錢咧，好想去買呢個 Dyson 啦。因為嗰陣時咧，我就買咗一部咧係送俾我媽咪啦。咁佢都覺得幾好用，咁我自己咧都有喺香港嘅時候用過。其實我哋嚟到英國咧，自己買翻一部都幾好喎。咁但係其實最後咧係一位好好嘅朋友啦，當係新婚啦同埋入伙禮物咧就送咗俾我哋嘅。咁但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上 Dyson 嘅網買咧，亦都可以喺 Top Cashback 嗰度咧賺到0.85% 嘅現金回贈嘅。咁至於其他嘅清潔用品，譬如係地拖啊、地拖桶啊、掃把啊，一啲平時會用嘅清潔劑，譬如係滴露啊、潔廁德等等，仲有洗衣液啦、洗潔精啦、洗手液，同埋你會用嘅海綿啊、手套等等咧。咁我嗰陣時咧都係喺 B&M 啦、Tesco 嗰啲地方買嘅。咁我上次都有提過啦，我哋入伙嘅第一日咧，其實就已經即刻咧衝咗去 IKEA 咧去買一啲家私啦，同埋家庭用
用品嘅。咁啱啱講過呢780磅入邊咧，其實都係包埋我哋喺 IKEA 買咗嘅嘢啦，例如係啲儲物盒啦、我哋嘅晾衫架啦、地氈、床單、被鋪等等咧，都係喺 IKEA 度買嘅。咁至於最後咧，我哋亦都喺 Boots 嗰度咧買咗我哋需要用嘅洗頭水、沐浴露同埋一啲護膚用品嘅。咁依家喺 Boots 買咧，亦都可以賺到1.7%嘅現金回贈。咁然之後咧就去到出街食飯嘅部分啦，因為我哋頭10日咧都係住喺 B&B 同埋酒店啦，咁我哋咧完全就冇機會可以煮飯，咁所以嗰10日入邊咧，我哋全部咧都係出街食嘅。咁我哋嗰陣時咧總共咧就使咗570磅嘅，就係我哋頭10日啦，每日大概食2至3餐咧所使嘅錢嘅。咁我哋早餐咧就去 Greggs 嗰度咧買一啲 pastry 食啦，或者咧就去 Subway 咧食佢啲 breakfast sub 嘅。咁我記得嗰陣時應該都食咗1-2次，可能去啲 pub 啦或者 cafe 咁樣食一個 full English breakfast 嘅。咁而嗰陣時我哋午餐同晚餐多數會喺邊度解決咧？一係咧就係去 Nando's 啦，一係就食 kebab。咁亦都有去過啦 Pizza Express 啦、Five Guys 啦，同埋一啲印度餐廳嘅。咁而到我哋入咗伙之後咧，終於有得煮嘢食啦。因為第2日咧有時間就已經即刻衝咗去買餸啦。咁我哋嗰一個月嘅買餸錢咧，大概就係420磅嘅。咁因為對於一個新廚房嚟講啦，都好多油鹽糖啦、醬料啊、調味料等等要添置，所以第一個月嘅買餸錢咧都係相對地會比較多嘅。咁同埋我哋都有買下啲嘢飲啊、小食咁樣。咁如果買餸嘅話咧，其實一啲 online order 啦，即係你上網訂送嚟屋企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有現金回贈嘅。例如係 Asda 啦，你係會賺到2磅12p 嘅回贈，而喺 Marks and Spencer 咧，亦都有4.25% 嘅。所以大家咧喺第一個月買餸嘅錢上面咧，其實咧都可以慳翻少少嘅。咁到最後咧，加埋晒我頭先咧講過所有種類嘅使費咧，我哋喺嚟英國嘅第一個月咧就係使咗3980磅嘅。所以其實咧，如果係2人家庭嘅話咧，你預大概4000磅左右咧，其實都可以解決到咧第一個月嘅使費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想預鬆少少，可能5000磅咧就會比較保險啲。咁其實一個月4000磅咧，聽落咧好似真係使得好多。咁其實大部分我哋買翻嚟嘅嘢咧，都係會長遠繼續用落去，例如係一啲家私啦或者電器咁樣。同埋大部分你上網買嘅嘢咧，又可以賺到現金回贈。咁所以其實咧慳埋咧都唔少噶。咁到最後咧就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咧，我啱啱提過咧個10磅嘅新人優惠啦。咁只要咧大家用下面嗰條連結咧去登記 Top Cashback 成為會員，只要你喺3個月內咧透過 Top Cashback 啦有任何一個金額嘅消費咧，就可以賺到咧呢10磅嘅新人獎賞噶啦。咁當中咧就係唔包括一啲 take away 即係嗌外賣啦，同埋一啲 free cashback 嘅 deal 嘅。咁當你第一筆消費嘅現金回贈咧 confirm 咗之後咧，你就可以連埋呢10磅咧一齊去提取噶啦。咁其實 Top Cashback 咧提供俾我哋觀眾咧呢一個回贈咧都真係幾抵嘅，因為平時咧如果係普通其他人回贈俾你咧，你只係會賺到5磅啦，同埋係要儲夠10磅嘅現金回贈咧，你先會得到嗰5磅嘅。所以呢一個咧任意消費已經有10磅咧，其實真係好抵嘅。咁呢一個嘅新人優惠咧，就只係適用於咧從來冇喺 Top Cashback 英國站上面登記過嘅朋友。咁如果咧你自己本身已經有 account 咧，咁都好歡迎咧你話俾你嘅朋友啊或者屋企人知道咧有呢一個咁好用嘅網站，咁大家咧都可以用佢咧喺日常生活上面咧賺到一啲現金回贈嘅。同埋香港嘅朋友咧都可以用我呢一條嘅連結咧去登記 Top Cashback 嘅英國站嘅。咁就喺我頭先咧有講過嘅一啲商戶啦，就可以消費就買嘢咧寄翻香港咁樣。當你要提取呢啲現金回贈咧，就可以以 gift card 形式啦，或者係過去 PayPal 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利用我呢一條片嘅資訊啦，再加埋我上一次咧拍過每個月嘅日常支出嗰條片咧，大概咧可以預算到咧嚟英國咧將要使幾多錢嘅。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如果覺得幫到你嘅話咧，不妨咧撳一撳個 like 去支持下我，同埋可以訂閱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Never